好，大家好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學習點樣將啲拍咗個片咧，就可以喺個 CapCut 嗰度咧去剪接嘅最基本嘅學習。咁我哋而家咧就首先咧就將我哋拍嘅幾條片咧試下上，即係傳喺呢個 CapCut 先。咁打開呢個 CapCut 先好唔好？CapCut 呢個就係 CapCut 啦。可以咁咧就好簡單就咁開始啦。咁我哋拍幾條片，譬如話我哋啱啱第一堂教嘅嗰條景別，呢個鏡頭嘅唔同大細。咁啊，呢個咧就係呢個就係叫做全景啦，全景或者叫遠景啦。跟住呢個咧就係中景啦。咁我哋咧撳入去嗰陣時，就撳住個圓圈，1號、2號、3號。呢個就係特寫啦，呢個就係主要特寫啦。咁4個嘢咧就喺個影片嗰度就撳入去。呢個下邊咧就有一個叫新增啊，撳一撳個新增。撳一撳個新增咧，就嗰條片咧就可以拉入去。咁我哋咧就會過呢個，咁樣呢個咧就為之一個鏡頭啦。呢個鏡頭咧嗱，佢唔同大細係咪？咩叫呢個鏡頭咧？即係由你開機開始拍，照閂機嗰下為止一個鏡頭。鏡頭與鏡頭之間咧有呢個分界線，好似個白色嘅中間有個洞。呢個轉咗第二個鏡頭，係於是就有3個鏡頭，係3個，可能4個鏡頭。呢度咧就留意下喎，呢個咧就有個時間嘅。呢啲實際嘅時間啊，咁我呢度咧就由第一個畫面嘅咧，就你得過幾耐？呢個咧就去咗，呢個數住啦，有10幾秒喎，係，總共有成1分30幾秒。咁如果為一個畫面咧，就會起碼拍3秒鐘啦。咁長咧，我點剪咧？嘅剪接咧就係即係叫做剪前剪後最基本嘅係咪？點剪前咧？咁我哋而家咧，譬如舉例，我哋聽一聽佢呢個叫批制啦嚇，聽一聽先。通常我錄嘢咧就會係 action 咁一開始錄 action 之前嘅嘢應該冇錄出嚟。嗱，咁佢都完整開始講嘢啦。咁我哋就聽下喺邊度剪到邊度係咪？咁你睇下最完整邊度啦。咁啊，嗱咁呢度咧點一點佢即係話去到呢度咧，我哋要剪走佢，剪走呢個嘢。咁啊點剪咧？就係嗱，依家呢個有個鉸剪，鉸剪呢個叫編輯啊，唔係剪就係編輯。咁啊剪呢個編輯咧，佢咧就會框住咗喺呢個。呢個鏡頭嗰陣時，呢個鏡頭嘅範圍，咁我而家就喺呢個位，我就想俾一刀佢，即係戒一刀，然之後我就剪走前面段仔。咁你學有呢個咧，就已經好多個 icon 啊，好多個圖像咧就係功能鍵。咁呢個咧就呢個係線性，你唔覺得佢英文嘅名係咁啱嘅？叫 split， 即係分開咁解。咁我叫分割或者線性啦，咁啊嚇，咁我而家咧切咗刀，咁你留意下咧，佢嗰個本來咧就框住咗成條鏡頭，咁啊而家變咗咧喺個刀位嗰時框後面。咁我問自己啦，究竟我係唔要前定唔要後咧？唔要左定唔要右？咁唔使講嘅，唔要左啦。咁嘅時候我哋點樣剪咗唔好左？有2個方法，簡單啲嘅咧就喺度點下。咁呢度咧就係唔要啦。點住佢唔要。但係如果你話即係有時啲太短嘅時候，我哋點做咧？係咪舉例？我而家再撈翻出嚟啊！應該係本來我還原翻個位嘅，係咁樣。咁我哋點樣可以令到去挨翻去左邊嗰度咧？就可以褪前少少呢度，再撳一下鉸剪，咁佢就會框住佢左邊。呢個就係最基本嘅做法。咁呢個咧係我哋成日都會用嘅。咁呢個就係最基本最容易嘅做法。咁你可以點下嘅，但係如果你即係
夠大嘅你咪點咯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應該拉前之後先撳個鉸剪。我搞咗呢個啦，咁我哋撳第二個阿角嘅 icon 咧，就呢個叫做刪除垃圾桶，撳咁冇咗啦。就我呢次就冇咗啦。咁冇咗呢次咧，即係我哋再聽啦，唔好咁長啦，每段我哋剪短啲，咁睇下佢講到邊個會幾有完整嘅位，好唔好？我今日咧就上手機攝影班，我哋個老師咧就今日就第一堂見你哋，所以咧就冇咁長啦。咁呢度咧，我哋嚟到呢度啦。咁呢個咧就係留意下佢喐嚟喐去，個景別就喐緊，所以盡可能就唔好即係個咁清楚啦。手機攝影班，咁就呢度啦，就攝影班。咁呢個景別就唔喐啦。咁呢個位咧，我就會切走之後嘅嘢。咁嗰時候點做咧？咁你咧就又係冇咗個框位係咪？咁嘅時候我哋就撳一撳鉸剪。咁有個見到個線性喎，咁係嗱咪喺後邊啊，喺後邊呢度咧，即係呢個鏡頭呢個位咧，就我哋唔想要噶嘛。咁唔使再點呢度咯，呢度要噶嘛，呢度唔要。唔要嘅時候，我呢就要撳垃圾桶。咁財生冇咗啦。咁即係話第一個鏡頭已經處理咗啦，係咪？我今日咧就上手機攝影班，就講多幾句你嗱，而家要處理第二個鏡頭都一樣嘅啫。咁我哋又係聽啊，聽一聽佢，我哋應該喺邊度開始斬走？就講多幾句你即係你介紹下你自己。好啊。嗱，咁樣我哋咧掂住度咧就穩陣啲。咁嘅時候我哋咪又撳，我哋又要框翻個鉸剪先。然之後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有個呢個分割咁呢度咧。嗱，佢而家就挨咗後邊係咪？咁啊，其實我哋唔要前定唔要呢個第二條片啫嘛。第二個鏡頭咁唔要啊，唔要咪前面係咪？以前面應該簡單做法就係點下前面，咁即係唔要呢節係咪？咁我哋就撳垃圾桶，除咗真係冇咗前半節啦。我哋繼續聽好冇？就第一老師第一次入嚟，我已經上佢堂㗎啦。好啦，唔好講咁長啦。咁呢個就係第二，咁呢個咧就我哋臨尾我哋唔理嘅啦。咁嘅時候我哋就依如指住咧。咁呢個叫就係中景啦，係咪？叫近切中景。咁我哋就咁你呢度咧就唔要後邊咯喎，咁又要開到把鉸剪先，即係框翻依個位，再撳下把刀即係切下。咁你唔要前你唔要後啊？咁梗係唔要後，咁啊唔要後要嗰個唔要前嘅，咁樣我就即係撳個垃圾桶，逐一聲冇咗。咁呢個第二鏡頭又處理咗啦，係咪？嗱，依個咧第一個要全景啦，第二個中景。如果要中景咗咧，唔係太似喎。好似剪多咗，咁我哋可以用呢個做法，就可以點一點着嗰個片咧，就出大少少。嗱，呢個咧，咁呢個咧就會更靚仔啦。呢個啱中景啦，啱啱由頭到腰咁呢位。咁所以有時後製嘅放大咧係會幫到我哋取材更加靚。所以有時拍得唔靚，後製做得靚啲。咁如是者啦，我哋去到第三個鏡頭，呢個咧就應該叫特寫啦。就係影個頭嘅啫，一個靚女嚟噶嘛。影個頭去表達佢個情緒嘅時候咧，就會更加細緻。咁嘅時候咧，我哋聽下啦。駐顏有術嘅心得俾我聽下。嗱 action， 我 action 啊，咁呢度開始點。咁嘅時候我哋又係點一下，點翻着佢，或者咁鉸剪都得。咁呢度咧就剪一刀。咁我哋唔要前定唔要後咧，梗係唔要喺前面我哋要講嘢。咁又係掟垃圾桶。咩啊啦喎？講啦，講多幾句，點解你咁靚啊？咁呢度咧就因為我嘢出嚟，咁我就剪多啲咁就啦。咁又係咁掟咗啦。我今年80歲，因為我好中意唱歌同埋跳舞，咁變咗咧，而且我就冇腦嘅。咁佢話自己冇腦嘅，咁我哋就由呢度停咗啦。咁呢度咧，我哋由呢度開始剪咗佢。咁又喺呢度咁啊，嗱，俾一刀嘅，咁佢唔要後邊係咪？咁呢度剪咗啦，跟住咧，開始第四個鏡頭咧就係佢個超特寫啦。咁要留意佢眉目前情，咁我哋聽一聽下咯。哇，好鬼靚女 ，OK，very good。咁呢個冇辦法，一定要出埋我名樣。咁就咁樣啦。咁呢堂咧就主要教剪，我哋唔講啲聲音啊點控制。即係我哋撳住，我哋唔理啦。咁呢個咧就叫做全晒啦。
得唔得？咁我哋就首先學咗依個最基本嘅剪接先。咁你前後，咁有啲同學仔問啊，如果我想要剪中間又點啊？中間嗰節唔要咁你點做啦？嗱，唔要咧就會有另一個跳鏡嘅，所以我盡量都唔要中間。所以中間即係就冇。我哋講咧，我由依度開始啊，我俾把鉸剪佢先。我依度開始唔要，我知道依秒唔要嘅。咁我即係依度唔要咁點做咧？嗱，我俾咗2刀係咪？差唔多俾多刀。咁呢處真係唔要嘅。咁我哋就喺依度點解點啊？咁就係呢啲，我哋就掉落垃圾桶咁咪唔要。咁留意喺同一組鏡頭咧，會有一個跳鏡啊。咁所以盡可能我哋都唔要中間。唔要中間咧就會有跳鏡嘅效果。除非真係好差咧，如果唔係我哋算係唔做。咁而家都好多 KOL 都會用跳鏡嘅，不過我哋盡可能開初就冇要。咁有一個還原掣喺度啊，咁還原翻出嚟咧就可以唔要嗰啲刀痕。咩還原掣好重要。咁呢3個就咁啦。就上手機攝影班，就第一老師第一次入嚟，我已經上佢堂㗎啦。但係我今年80歲，因為我好中意唱歌同埋跳舞，咁變咗咧，而且我就冇腦嘅。哇！好閪靚女，OK，very good。呢度就咁樣啦，咁就完晒。我哋唔好理嗰啲聲音先。咁我哋如果呢條片大上剪咗開部呢個咧就叫呢個叫做全景。嗱，我哋未教剪嗰啲標題字，我哋唔好理嘢。熟咗呢個剪接效果先，前後點剪 ，OK？咁完咗之後咧，我哋咧就開始就要匯出啦，同人分享啦。咁有呢個咧，佢呢個咧係實際係即係要喺 CapCut 先睇到噶嘛。咁我哋如果俾一啲唔係 CapCut嘅人咧，點睇咧？咁我哋就需要有匯出就掟出嚟嗱，呢咁嘅就係咁啊，匯出。咁佢咧就嗱，咁匯出咗啦。咁啲任務完成咧，佢引誘你咧就去同人分享嘅。咁啲記住啦，呢個又有 WhatsApp 啊，有咩性？咁你唔好咁一咁樣做咧，佢就會俾個廣告佢去同佢去介紹。咁如果你唔介意，梗係冇啦。咁啊，梗係可以嘅，但係問題我哋通常都唔中意。咁我哋點樣做咧？其實好簡單，呢個咧，呢條匯出嗰個片咧就會去咗邊度咧？去咗你個圖片庫度，所以我就走出嚟，要撳中間走出嚟 ，OK？ 咁然之後咧喺呢個圖片庫，即係睇相個位啊，跟住咁啊就去睇嗱呢個嗱相機嘅今天啊，咁咪就係呢個咯，係嘛？就係呢條片啦。咁你可以聽下嘅，開頭會撳住。老師第一次入嚟，我已經上佢堂㗎啦。但係我今年80歲，因為我好中意唱歌同埋跳舞，咁變咗咧，而且我就冇腦嘅。哇！好閪靚女，OK，very good。咁呢個咧就完晒啦。咁我哋先同人分享。咁你就撳呢個 R 叉就分享啦。咁你先可以撳 WhatsApp，WhatsApp 咪同人分享咯，得唔得？去。咁我去翻我哋最近嗰個組啦。咁呢個就係咁樣去，咁掟入去咁就分享咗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呢個片。咁你另外加圖片說明，即係呢個阿 Sir 拍嘅片啊，或者邊個拍嘅片。咁啊，如果你哋有拍嘅片咧，都係可以放喺呢度，咁你同大家一齊去分享 ，OK？ 咁我就可以 comment 翻你哋咧，就最好。咁啊，希望呢個即係呢個剪接嘅最基本做咧，希望大家可以操練多啲，熟練多啲。咁你又可以剪得準啲就好啲。OK，咁啊完咗又，咁啊俾你。咁有，咁你慢慢，因為剪嘅唔可以太多咧，就傳送嘅時間就可以快啲，得唔得？咁希望大家呢個係重要嘅一個課啦，希望大家可以善用呢個俾你嘅一個教材。好啦，努力，拜拜。